Hello，大家好，歡迎再次收睇或者收聽我哋今次嘅唔講囉啦。我哋今日有一個好特別嘅嘉賓，就係 Dora 啦。Thank you。咁啊，Dora 以前喺 Family Court 度做 Judicial Registrar，咁我哋頭先都有揾過個中文名嘅。我因為你喺譬如香港或者其他國家、其他 court 都冇呢一個 role。咁呢個 role 其實係2021年先成立嘅 Family Court，咁所以就係我哋即係 Judicial Registrar 係有一啲 judicial powers，去到審核某一啲嘅 case，所以如果你問我，可能會話係裁判人員，即係我又唔係官，不過係會係開庭要 make certain orders。咁佢同官嘅 difference 係乜嘢咧？佢因為由2021年嗰陣時嗰個轉咗制啦，喺 Family Court，就將佢judge 會做嘅嘢，佢哋嗰啲我哋叫 power 啦，佢哋嘅可以審核嘅嘢咧，將佢分割咗，令到 judge 會有多啲嘅時間，多啲嘅 capacity 去到審核最 complex 嗰啲 case。OK， 咁所以變咗咧，佢就appoint 咗一啲嘅 judicial registrar 或者 senior judicial registrar 去審核另一啲某啲嘅 case。咁所以全部都係 family law 嘅 matters 啦，都係家事法庭嘅嘢啦。咁係咯。OK， 咁跟住而家就開始，你就做咗你自己，即係你開咗自己嘅 practice 啦，咁就係專係 for mediation 啦。咁同埋我哋頭先都有傾一個我哋叫 parenting coordinator 啦，可唔可以大概同我哋啲觀眾講下 mediation 啊，同埋 parenting coordinator 係咩？我哋 start with mediation 先。咁 mediation 中文係調解啦。咁調解其實係通常都係開庭之前會做嘅一個 step，或者有陣時會已經上咗法庭啦，法庭都會要求你再去做調解。調解嘅意思係兩方可以一齊去揾一個調解員去到幫你哋嘗試去到達成一啲嘅共識、一啲嘅 agreement，點樣去到譬如財產分割啊，點樣去到分配啊，或者子女啦，子女就。我哋澳洲唔係叫撫養權啦，唔係叫 custody 啦，只係會話 parenting arrangements，去到邊一個去到養育子女啊，跟爸爸定媽媽啊，或者其他某一啲都係關於小朋友嘅嘢啦。咁就透過調解係可以令到兩方面咧，我哋會話個決定權喺翻父母嗰度，或者喺翻兩方嗰度，因為其實你開庭咧，你好多人嘅意識就係話等個官去判，因為個官先至係一個清官，佢會審呢樣嘢。咁但係我哋中文都講清官難審家庭事。咁我覺得呢樣嘢真係真嘅，即係以我 experience 嚟講，咁就係令到嗰個決定權，等個父母可以自己去話小朋友係應該要嗰個日常生活係應該要點樣，唔係等一個高高在上嘅官根本都唔識你個仔或者你個女，你都去判。咁呢個調解可以做到嘅嘢啦。咁當然雙方一定要同意啦。咁或者你財產嗰方面，其實你係咪真係要花幾萬蚊或者10幾萬去到叫個官去判你哋點樣，或者中途你已經係冇咗嗰10幾萬啦，你咁然之後你可以大家可以快啲，唔使要等個法律程序咁耐去到。係咪 mediation 完咗？即係 let's say 我哋做完個 mediation 啦，咁嗰個 order 有冇法律效用啊？都有嘅。有係。當你如果你係兩方 agree， 其實喺澳洲嗰個法庭係有一樣嘢叫做 consent order。consent order 中文 consent 和解嘅 order， 協議或者嘅令啦，法庭可以換一個真係一個 order 嚟嘅。咁你係要提交俾法庭嗰度，法庭睇一睇下有冇啲咩係佢哋覺得係即係可能法庭係唔認同，通常都唔會啦。如果你係即係我會建議你調解嘅話，你都要請律師，律師可以陪同你去到。mediation 係啦，以我嘅經驗就係，如果你請埋律師，雙方都有請律師咧，係最好嘅，因為律師都會俾法律嘅意見大家。咁當你大家都有呢一個知識，係佢亦都可能會話到俾你知，如果你開庭嘅話，法官可能會咁樣判。即係當你有呢啲嘅概念嘅時候，可能會幫到你去到點樣去調解咯。嗱，假設我哋喺個 mediation 度冇達成一個協議。
咁跟住個 conversation 之後會唔會可能係喺個官，即係佢真係去 trial 嘅話，個官係咪可以睇翻你傾過啲咩咧？定係 confidential 嘅？係 confidential 嘅，呢個問得好啦。另外一樣調解嘅好處就係佢係保密嘅，全個過程都係保密嘅，即係嗰一日發生過咩事，冇人即係淨係個 party 知嘅啫，其他人就唔會知。OK。係啦，但係另一樣嘢，當你調解嘅話，有陣時係真係未必 settle 到嘅。以我嘅經驗，其實大概80至90%嘅調解嘅 case 都可以 settle 到。咁當然係會有翻20到10% 嘅 case settle 唔到，但係有經驗嘅好處就係你會喺當中係保密，但係你可以雙方有呢一個機會去到了解對方嘅 case。咁其實可能有陣時你有啲 case 調解嗰一日 settle 唔到。可能隔幾個禮拜，如果有律師嘅話，都可能會大家翻屋企諗清楚之後，都係會有呢個係 settlement 嘅機會咯。呢啲係好常見嘅。咁會唔會有啲情況就係話有一方面可能佢係好想爭取佢嗰個利益，咁但係就可能喺佢去到和解會嘅時候又唔係好想 settle 咁樣咧，咁會令到對方好難做喎，即係好似settle 唔到或者係撳住俾人打，可能佢個 terms 係比較好似話真係唔係咁 fair 啦，或者係咁呢啲情況，你收到一個假設有個 consent order， 但係真係幫偏一邊嘅好明顯嘅，咁你會唔會睇完之後覺得，咦其實唔公平喎？你唔俾佢，就係因為佢哋已經同意咗有個協議喺度，咁係咪都會抌嘅人？你係指喺法庭嗰度？係法庭嗰度。即係係啦，如果你有呢啲嘅和解嘅協議嘅話咧，其實係一個 judicial registrar 去審核嘅。如果當你提交到法庭，咁係啦 judicial registrar 係要睇就係究竟佢喺 family law 嗰個角度嚟睇，我哋會叫just and equitable 啦，其實係公唔公平啦。咁佢要睇呢一樣嘢，但係佢當中唔係淨係睇呢一樣嘢咯。我可以講嘅就係佢會睇其他因素，特別就係有陣時可能大家係有一啲取捨嘅。當你喺調解啊，或者你得到一個和解嗰陣時，係一方面有啲取捨，就係可能會考慮到律師費啊，或者如果你真係開庭嘅話，你可能係要起碼要打1年，唔係1年半載，可能至到幾年。我最犀利嘅 case 係打過9年，即係呢啲係好辛苦喎。當你已經 drag 好耐，特別可能你係 parenting 嘅 case，你打完你個小朋友都大，係啦，小朋友都成人。可能佢9歲離婚嘅話，打完9年個小朋友已經18歲，跟住就嗌你兩個繼續嚟啦，我自己出去生活得啦。係啦，益晒律師喎。係啊，得啦，個律師就得啦，你繼續俾錢我咯。係啊，即係呢啲係一啲真係好會令到好心酸嘅 case，真係會發生。咁所以就係法庭會睇呢一啲咯，會衡量呢啲。如果係一個人話 OK，我寧願俾多少少錢對方，可以而家快啲 settle嘅話，你要自己考慮咯。但係當然啦，如果係一個 case 好明顯地係，譬如見到一啲 case 係有一個即係澳洲人啦，一個係 native 嘅澳洲人，可能係娶咗一個immigrant， 即係新移民嚟嘅，咁可能新移民嚟嘅根本都唔知道佢嘅法律嘅權益啦。咁當然如果睇到呢啲嘅話，excuse me，sorry，新移民呢個好多係啦，因為佢哋唔知道究竟自己個權力係咩，同埋佢澳洲嘅 law 同其他佢嚟嗰個國家嘅 law 又唔一樣，有陣時可能佢會話我喺呢邊唔係咁樣嘅喎，點解澳洲啲 law 咁 unfair 啊？咁呢啲係我哋成日都聽到嘅 comment 嚟咯。係啊，咁所以就係即係我嘅建議都係要。真係要揾律師咯，要揾律師。揾律師都好貴。係啊，即係有時會有個 power imbalance，可能有一方面佢好有錢，另一方面就冇，或者係一個家庭主婦咁，你點樣？係啊，我邊度無啦啦揾幾萬蚊出嚟，仲有 family law 嘅律師，一般嚟講你要俾咗個，你要 deposit 咗個分先，係啦，跟住你先可以 engage 佢。咁可能有陣時叫緊你 deposit 1萬蚊或者2萬蚊，咁你真係一個家庭主婦嘅，係咯，你根本冇呢個能力去 afford 到一個律師喎，咁佢可以點樣做？Yeah, good question。
其實都有幾樣嘢可以做到嘅，都要視乎每一單 case 啊。我哋會叫 case by case，因為真係每一個 case 都唔同。但係如果譬如一方面有一方面係比較強嘅，可能佢個財政能力比較大嘅，咁佢可能係有錢或者有一啲嘅 cash 可以 liquidate 到，可以融資啦。咁你可以另一方面其實可以向法庭申請一啲嘅臨時嘅資金，或者係spousal maintenance，which is 配偶嘅咩？我唔知道 spousal maintenance 係點。我醒唔起個中文，即係類似贍養費啊，係咪？係。即係你俾住贍養費先。係啦，可以。咁即係要法庭，如果你係可以 show 到，其實 spousal maintenance。法庭只係需要睇一方面係有呢一個嘅需要，另一方面係有呢個能力，可以俾呢個 spousal maintenance 呢一個就係叫 litigation funding，就真係為咗可以令到呢一個 spouse 係有能力可以打官司嘅，咁然之後就叫呢一方面可以去到俾啦。咁法庭可能最終咧係會判翻要呢一個，譬如可能會俾咗幾萬蚊一方面啦。咁但係最尾可能法庭會考慮到就係其實可能呢幾萬蚊係當咗係一個叫咩咧 ？advance payment 係啦，係啦，類似咁樣嘅。咁即係我一早已經，即係個庭會睇翻，我俾咗5萬蚊你啦，咁樣咁你呢5萬即係會計翻，係咯，類似咁樣樣。係通常係個律師計定係個官計？係喺澳洲就係律師去到要求啦。咁當然你開庭嘅話，對方可以去到回答啦，可以去到話其實我係冇錢啊，或者其實我有呢一筆債要還啊，或者點樣啦。咁到最終就係如果你達成到一個 agreement 嘅話，就係會個官判咯。咁未必可能係100%你所要嘅amount，但可能會有啲。咁即係佢其實個 intention 都係想你真係要開庭打嘅話，係可以有一個equal footing，即係大家都係有呢一個係一個平衡嘅方位開始去打咯。咁即係可以即係最終都係要揾律師咯。因為通常你見律師嘅話，你可能係幾百蚊一個 initial consultation，第一次嘅會面，咁可以攞到一啲嘅初步嘅法律意見啦。咁等你可以去 make 個 decision，究竟你係咪想去打去開庭，或者係通常。其實澳洲一般嚟講，你都係需要做一條界先嘅。咁然之後，你係咪要請律師去開咗條界？我以為條界係 compulsory 咁樣。parenting 係咯。係啦，小朋友嗰方面就係 compulsory 嘅。你要開庭前，除非係有啲好緊急啊，或者係有啲 risk，咁你就可以向法庭申請，就係要免咗呢個 step 啦。咁parenting 嘅話，即係有少少唔同咯，因為通常你 parenting 你可以揾到一啲免費嘅機構啦，都係啲政府政府資助嘅機構，或者係我就唔係做政府嗰邊嘅，我係 private 啦。咁以我所知啦，因為我都有朋友喺政府嗰方面做，其實佢哋會有少少唔同咯，佢哋嗰個 direction，或者係啦，可能你 private lawyers， 即係 private 就會，譬如你請咗 lawyer，佢會可以幫到你去到，如果你達成一個協議，幫你 draft 一個 consent order，咁你可以提交俾法庭，咁就可以幫你 finalize 晒啦。咁通常即係我做呢一行，我會建議係揾一個可能有一個 legal background，有法律嘅知識啊，或者有呢個經驗，做過 family lawyer 嘅，去到做一個調解員啦。如果唔係即係法律嗰啲機構，佢哋都受過呢個 training，但係可能佢哋嘅 background 係social worker，或者 counselor，即係比較少數係會有呢個 family law background，變咗佢哋可能嗰個 angle 有啲唔同，幫你做調解嘅時候。我諗應該都有一啲community legal centre 可以幫手係嘛？咁嗰啲應該都有 legal background 去免費俾呢啲服務嗰啲人，即係好似我知 Caxton 係有 family law，咁係可以免費去揾佢哋攞個諮詢啊。即係呢個係攞法律意見咯。係啦，攞法律意見。其實我都好建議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可能你一啲方向都冇，其實都真係可以徵詢呢啲community legal centre，佢係
免費嘅，即係唔使俾費用啦。嗯咁當然佢哋通常都唔會話去到代表你啊，呢個 case 唔會 represent 你啦。咁但係一個好好嘅，原來特別係譬如第一步先啦，即係起碼知道，即係因為而家網上好多資料，假設我想離婚嘅，咁你第一步梗係上網睇咗先啦。咁你上網睇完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資料，然之後就有 AI suggest 俾你個答案係乜嘢啦。跟住你睇完嗰個，你都因為你正常人你根本唔知要做啲乜嘢㗎嘛。咁你睇完 AI 嗰個，你都唔知究竟咁即係我要做啲乜嘢咧？咁樣其實我諗最好都係第一步。如果你唔想俾錢或者你冇呢個經濟能力嘅，就揾咗 community 嘅 legal centre 先。咁跟住之後儲到咁上下啦，咁就可以 schedule 個 initial 嘅，即係真係一個 consultation 同一個 private family lawyer 啦，跟住再睇有冇話點樣去揀一個好嘅 family lawyer。Good question。因為其實我覺得好難，即係好多人佢話喎，咁我點知揾邊個？有冇話你覺得 from 你自己嘅perspective 啦，有冇話覺得點樣為之一個好嘅 family lawyer？如果係即係以唐人嚟講咧，以我所知啦，其實係真係比較少數啦。可能喺 law 我哋都知啦，我哋嘅同行我哋都唔係話好多唐人 Chinese 嘅 lawyers，咁 family law 都係咯。我知道語言係一個問題咯，因為始終你係特別係家庭嘅事，你係想用翻自己母語係比較貼切。係啊。咁我都知道喺南區啦 Brisbane 嘅南區都有幾個可以睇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去揾一個好嘅律師，我係第一會睇下佢嘅經驗啦。咁如果你真係冇頭緒啊嘅話咧，我其實我都會建議你可以上網，即係想上網揾下咧，就係譬如 Doyle's Guide 啦。Doyle's Guide 係其實都係世界性嘅，佢有一啲嘅 ranking 會 recommended lawyers。咁當然我唔係話淨係嗰個 guide 先至有 good lawyers，there might be others。但係你可以其實可以係第一個 step 咯。咁當然係睇下佢哋嘅經驗咯，好重要就係睇下佢哋喺邊啲 firm 做過啦。咁如果或者佢哋係咪專注係做 family law，即係我自己啦係會 recommend 一個係專注做 family law 比較多經驗。我哋都係咁樣同啲客講，即係如果你要揾一個律師嘅話，你就真係揾翻嗰個 field 嘅律師咯。而嗰個人係真係過去咁多年10幾年都係喺嗰個 field 嘅話，通常佢嘅經驗同埋佢嘅 comment 會好過，或者佢嘅 advice 係好過晒做 general 嘅，即係乜都做。始終都係工多藝術。係啊，即係其實好似同你去睇 GP 一樣啫嘛。咁如果你係隻手受傷嘅話，咁可能你割咗條筋，咁 GP 俾你嘅 advice 係我 refer 你去睇 specialist 啦。咁而好似我哋律師咁，你喺嗰個 field 入面做多個咁多年嘅話，其實你都係嗰個 field 嘅 specialist 咯。咁樣。咁如果揾一個 accredited specialist 喺 family lawyer，會唔會更加好？ Yes。不過收費都更加貴。係啦。係咪好難考啊 family law 個 accredited specialist 係應該係難考。聲明就係我自己係未考過啦，我冇去到考呢樣嘢。呢一個係唔係必須要考嘅，咁但係通常考係一個試，都係幾我聽我好難咯，又係啦，都係比較難。咁所以即係可能呢一啲都會俾到一個肯定你咯。That's a good idea。你可以揾呢一啲，或者真係同埋有陣時，其實講真，你揾律師都係要揾一個同你夾唔夾啦。或者如果你係 Chinese 嘅話，我會建議即係都係嘗試揾翻。係一個會可能有呢個耐心去明白到 Chinese 其實我哋又做啲嘢點解同西方人有啲唔同嘅，咁去係咯，即係要摸索咯。我唔會話可以揾你揾呢一個律師或者呢一個律師，真係要每一個都要睇你夾唔夾。同埋有陣時可能個律師 style 又唔係你嗰啲咧，你都好難繼續。即係去到某個位，其實你唔信你個律師嘅話，個 case 係好難走落去。我哋大家都知道，即係做得耐。你可能我個 advice 就係咁樣，咁跟住個客就心諗唔係喎，但我覺得咁樣，或者你講完佢又唔做，或者你俾晒 advice 佢完全 disregard 咁樣，跟住又揾 second opinion 嘅話，咁其實你同你個客嘅 trust 都冇咗啦。咁如果係咁有陣時，我反而會覺得不如你去揾第二個律師，或者可以徵詢其他律師嘅意見，即係其實你有呢一個自由可以做呢樣嘢咯。你一定要你自己 comfortable，因為始終
即係特別喺澳洲啦，請律師唔係一個價錢上商議嘅一件事啦。我諗世界各地揾律師都唔係平。應該係，特別係澳洲，我覺得。香港我諗仲貴，好貴啊！香港睇醫生都好貴。我有個客喺香港睇心理醫生，每一次講緊3000幾4000蚊 per session 港紙。Anyway 好啦，咁啊 parenting coordinator 就係啲乜嘢咧？啱啱我哋講緊 mediation 啦，parenting coordinator 又係一個乜嘢嘅？有冇聽過呢個 service？冇。係啊，因為其實就算喺澳洲都係幾新嚇，我諗近呢幾年先開始變得普及少少啦，普遍少少。parenting coordinator 其實咧係個原意係想咧幫一啲 parents 一啲父母，當你哋譬如離咗婚之後，達成咗一個共識或者一個協議，或者攞到一個 court order，小朋友係點樣去照顧？邊一個去照顧？跟邊個住？會同另一個 parent spend 幾多晚嗰啲嘢之後，跟住所有嘢完咗之後，喺澳洲通常最普遍嘅 order 就係叫做 joint decision making responsibility，即係話法庭係要你哋或者普遍其實父母都係啦，你係共同有呢一個嘅決定權。都唔係權嘅 responsibility 嘅責任啦，係喺澳洲好強調就係唔係個 right 唔係喺個 parents 度，係喺個 child 度，係個責任就喺個 parents 度，即係父母仍然係有呢一個責任係要一齊去到做決定為小朋友做每一個決定。大嘅叫做 long term， 即係讀邊間學校，上咩課外活動，係咯都係。課外活動都唔係最大，但係可能都係要一齊要溝通咯，因為課外活動其實係關聯到其他，即係你譬如你星期4要 rehearsal 嘅話，或者有呢個要去游水嘅話，你父母係即係可能你唔可以話 OK， 我 book 咗啦，但係小朋友嗰晚係跟你嘅，咁你就一定要逼你去，係啦嗰啲，咁其實都要傾啊，咁big decision或者係邊間學校啊，個信仰啦，或者喺邊度住啦。信仰。都係應該小朋友自己決定吧。係啊，好得意啊呢樣嘢，因為即係或者佢其實嗰個意思係你去 expose 邊一啲嘅信仰俾佢啦。咁或者可能你即係可能我想帶小朋友去 church 咁樣，咁但係你個伴侶又唔係一個又唔中意去 church 嘅一個信徒嘅，咁就要大家一齊去 agree，你俾我帶佢去 expose 下，未必係叫佢去信或者係啦，純粹佢可以 expose 知道下係咩嚟嘅，咁可以有少少受到一啲嘅教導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係 day to day 嘅 decision 都係即係可能好多呢啲要傾嘅，即係做父母你可能根本一日係好多個 decision 㗎，小朋友要食啲咩啊，或者譬如另一個好big one is medical decisions，即係譬如小朋友真係需要一啲做手術啊，或者即係揾邊個醫生啊，幾時做手術啊，或者係咪真係做手術啊，或者用藥啊係點樣啦？嚟呢啲其實都係父母有呢一個決定權㗎嘛，按屋權啦 ，sorry 呢個責任啦。咁就算喺法庭係嗰個 court order 係唔會講到咁 detail。係啦。咁究竟 parents 點樣去到discuss 咧？因為佢哋已經離咗婚。同埋你離得婚嘅話，你個 relationship 都已經差到一個點啦，即係根本我同你打緊電話，我都唔想同你講嘢啦，係咪先？我仲要問你喂我諗住帶個小朋友去 church， 即係你一定唔係一個好舒服嘅 angle 去 communicate 吧？咁有啲係和平離婚嘅。和平就唔需要搞到咁大件事啦，你一早都已經 settle 咗。呢個講得好，即係始終都係和平離婚係最好嘅，係對，就算對小朋友對家庭都係最好嘅。呢個我好想強調。咁當你 sorry，it's okay。Can I just try it on? I'm just gonna get some water. Yeah, sure. Actually, I think it's time. Sorry. Okay. 我哋可以暫攞多杯水俾你。I think it's okay. It's coming. 有啲呢所以頭先講到就係係啦，和平係最好嘅，對每一個人對小朋友，你唔使嘥咁多律師費，你唔係淨係嘥錢啊，其實係嗰個
時間啊，你用咗嗰幾年去到打官司，你小朋友慢慢一路大，根本你可能會你會 distract 咗你，或者你係 miss out 咗一啲啊。咁但係所以 parenting coordinator 就係如果父母真係冇呢一個嘅溝通能力，係啦，咁嗰個 parenting coordinator 就會幫兩方面，咁呢一個 engagement 就調解係一次性㗎啦。parenting coordinator 咧就係一個持續嘅一個session 一個關係咁樣，咁可能會係普遍係1個月1次，持續譬如1年或者2年嘅時間，咁樣即係希望就係嗰個 parenting coordinator 可以幫父母去到揾一啲嘅渠道，揾一啲嘅方法，去到可以溝通，係為咗子女着想啦，即係會唔會有啲 party 係？因為你離咗婚，就或者你鬧緊離婚嘅話，係唔和平嘅唔和平嘅方法離婚下，會唔會乜嘢都話？我哋等月底見 parenting coordinator 先再傾啦。即係你想做呢，即係全部都將呢個 responsibility 側晒去個 parenting coordinator 度。通常都唔會話講到咁樣咯，不過可能有陣時會，譬如我見咗一 pair 一對 parents 一次，咁傾咗啲嘢，但係可能1個月內可能會發生好多事咁樣，特別啱啱即係 Christmas 啊、school holiday 啊，或者 new school year， 可能好多小朋友都會升學啊，定或者去新嘅學校，可能好多嘢會傾啦，咁會發生一啲衝突咯。即係我比較少見就係會要等咯，可能真係喺嗰度就會發生呢個衝突。因為有陣時其實語言上嘅溝通係好容易嘅啦，當你係唔係一個好和平嘅事嘅進行，你就會越嚟越係啊，越搞越大㗎，越嚟越嬲。係啦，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手機短信咁樣去到鬧啦，咁就會等到1個月後翻嚟，咁就其實一開始可能會同Dora講話點樣，即係。咁我就會聽咗兩方面嘅 story，咁其實我嘅 role 喺即係喺呢一個例子度啦，我就係會希望佢哋可以理解，第一就係理解佢哋自己當時嘅情緒，究竟點解會發生咧？自己嗰陣時係諗緊啲乜嘢？另一樣就係對方其實嗰陣時點樣諗緊啲乜嘢，或者佢哋可能係好 stress 好 struggle，可能佢哋小朋友跟住佢小朋友又細，咁佢就講咗啲嘢，咁佢就 interpret，我就係頭先都同你傾過有一個例子，就係我上個禮拜做緊一個調解，咁就係傾緊就係關於溝通嘅問題嘅，即係因為有陣時譬如你話我今日唔做呢樣嘢嗰樣嘢，咁可能當即係佢或者會話你梗係懶啊，或者唔想陪個仔啊，或者唔想俾錢啊，所以唔做啦。或者但係可能呢一方面其實真係可能係有啲突發事發生，真係忙。或者即係真係做唔到，咁跟住我就同佢傾下啦，即係啱啱想講緊 miscommunication 呢樣嘢，跟住我突然間我嗰個網絡消失咗冇咗，咁真係我就 offline 咗，因為其實用 Zoom 嚟進行嘅，喺網上進行，咁跟住然之後我上翻 online，咁我就同佢講即係非常之抱歉，好 sorry 啦，因為係冇咗 internet 啦，咁跟住我就用翻呢個例子同佢講話，其實你基本上係唔識我啦，除咗喺呢個專業上 professional 嘅 relationship，但係我好肯定佢冇去估我係咪去咗吞泡，冇估我係咪去咗落去攞嘢食，冇個 second guess，冇 second guess，但係點解當係同一個你係認識嘅人，你係曾經係可以一齊去到 parent，但係去到呢一個地步，OK，你係會唔相信佢咯？即係希望佢哋可以幫佢哋去諗下。其實有另一個可能性嘅，或者對方其實係值得相信嘅，因為同埋講就係 parenting relation 其實係一個持續嘅關係啦。咁其實你都係要一路都係雙方都要付費嚟到進行呢樣嘢。咁我就會同佢講，我 expect 你，其實你去行到呢一步，你會可以去到其實係投資呢樣嘢落呢樣嘢度。我 expect 你就係會 work hard。我嘅 expectation 就係其實你哋兩個都想呢件事係做好佢嘅。咁樣去到大家幫佢哋咯，即係一個係 longer term 嘅 relationship。同埋你頭先都有講，即係我哋頭先傾偈嘅時候，你都有話叫佢哋去諗一個對方 positive 嘅嘢，呢個我覺得都好緊要，因為你都鬧到咁僵，其實我每一刻都諗緊你衰嘅一面，即係
你話你 internet drop out，你肯定係有小動作啦，你唔知頭先乜，即係你會好多突然之間你成個關係都咁差啦。咁但係啱啱 Dora 就話喺個 mediation 或者喺個 parenting coordination 入面，佢都會 sort of 叫佢哋諗一諗對方一兩樣比較 positive 啲。係有呢一個機會咯，等佢哋可以去到停一停。即係當你係同一個third party 啦，叫做一個 independent 中立嘅，去到傾嘅時候，咁我會咯，我話你可唔可以諗翻呢一個樣啫，係啦，一樣或者兩樣嘢。咁如果佢話冇，我完全諗唔到，而家諗到你個樣，我覺得好猛。好多時佢哋會同我講話係好難，係啊，但係我就會真係好鼓勵啦。咁但係我會見到好多時，我做呢個 exercise 嘅時候，當然我會睇下個時機係咪啱。如果我覺得佢哋係有呢個能力，因為可能真係會，如果你話哦 no，咩都唔諗唔到啊，完全冇，咁就可能會有一個反效果。咁真係要評估下究竟佢哋有冇呢個能力去做到。但係真係靠經驗嚟。係啦，真係靠經驗。係啦。咁但係當佢真係做到嗰時，係一個好突破性嘅一樣嘢咯。咁然之後你會見到就係，當一個人係講咗一樣嘢係一個 positive feedback 嘅時候，對方會即刻係。即係可能佢哋已經過咗2-3年都打官司啦咁耐，已經原來唔知道對方已經係有啲咩係可以 positive 講到出嚟嘅。佢哋個思維真係會轉嘅。肯定啦。係啊，呢一樣嘢就係即係。因為我呢2-3年不停要諗嘅就係你邊方面差啦，你邊方面做得唔好啦，你全部嘅 thought 真係呢個人都係 negative。最壞嘅一面係要俾法官去睇，即係呢一個係其實係打官司，即係我哋唔會話打官司係為咗咁樣，但係某程度上你被牽連住就係要咁樣去做，係啦。所以當你做完晒呢樣嘢之後，真係好破裂啦。究竟係點樣可以？咁你點樣去 debrief 自己？即係你每一日都係經歷緊情侶嘅離婚啊，嘅 miscommunication 啊，或者嘅唔信任對方啊，或者即係全部都係呢啲咁 negative。你每一日點樣去 debrief 自己？That's a very good question 。我覺得就係即係其實係有一定嘅 stress， 有一定嘅壓力喺入面嘅去幫，因為其實我會深深去感受到，其實呢啲係對佢哋好重要嘅。即係比起金錢上更加重要，比起你事業上，你家庭其實係更加重要嘅。究竟可以點樣去到幫佢哋一路繼續行咧？就算調解或者 parenting coordination 嚟講都係啦，即係其實係希望可以幫佢哋解決到，等佢哋可以繼續行咯。即係我其實我個心真係會諗住係可以係去到幫佢哋去到 settle 咯。即係我以前做律師啊，或者做 judicial registrar， 都係有一個某程度上咧幫佢。但係當你做調解係真係可以幫佢哋 settle 到。或者 parenting coordination 真係可以俾一啲 tools 佢哋去到繼續去點樣去到佢 parent 咯，我哋英文叫做一齊去共同去到育養佢哋嘅子女啦。咁講真，其實喺我啲 session 或者你可能同我傾偈都知，我會用好多嘅 humour 啦，我自己啦，即係其實呢一樣嘢係好 serious， 要好 serious 好嚴肅咁樣去對待。但係我哋其實每一個都係人啫，係咪？佢哋都係人，我哋律師都係人，或者我哋調解員都係人。咁去到係啦，即係可以 everything can be more light-hearted，即係可以，就算我喺調解嗰度，我個 style 都係會，如果可以我會講笑啊，即係當然唔係一啲係關於佢哋嘅，好嚴，係啦，但係會令到 light-hearted 啲。咁跟住我自己可能都會做好多運動啊，或者揾好多朋友啊，一齊傾下偈啊，係咯，咁樣即係做好多唔同嘅嘢咯。即係可能我個 day job 係做 family law 嘅，但係要有一個平衡。你咧？你點樣 debrief？我啱啱諗下。因為嗱聽緊我哋嘅觀眾咧，就 Jonathan 就好多時候做刑事嗰方面啦。咁每一日可能上 court 啦，對住嘅都係可能。有醉駕、drug trafficking 啊，即係刑事嘅嘢，你又點樣 debrief 咧？喂，其實我壓力都大喎，你衰咗嘅話，人哋坐監喎。係㗎，呢個都幾大壓力。即係有時其實啲人會點睇，可能都係有少少離題嘅，就係話人哋睇刑事律師覺得，哇，你時時都係幫啲衰人啊嘛，咁其
其實唔係咯，即係有當然有時係要即係如果個客真係做咗衰嘢，要認罪啦，咁我幫佢求情。唔好講話做咗衰嘢啦，或者犯錯啦，犯錯係啦。啦。如果啲客係啦真係犯錯，咁要幫佢認罪求情咯。咁但係有好多時其實有 two sides of the story，即係可能會有另外一方面。譬如話都涉及到 family 嘅，就係家暴。OK， 好多時都係一方面話俾人打，但係另一方面又話唔係喎，人哋出手先嘅喎。咁點樣去決定咧？咁警察嚟到可能只係順一邊，咁就即刻就要寫個 police protection notice 咁樣係啦。咁就好煩嘅，因為就好多佢哋嗰個police protection notice 呢方面咧，即係適合 civil 嘅 case 嘅，即係刑事係疑點歸於被告啦，即係你一定要 prove beyond reasonable。疑點利益歸於被告。利益歸於被告係啦，咁啊就要 prove beyond reasonable doubt 啦，呢個刑事。咁喺 civil 就係 on the bounds of probabilities。咁甚至有時涉及到小朋友嘅時候，就會可能有 child protection 或者Department of Child Safety 咁樣。Sorry， 我想同啲觀眾講，我諗啱啱有少少太過 legal 嗰啲 term， 即係我 balance of probability 咧就係你基本上可以 show 到你 over 50% 咧，咁就係你啦咁樣啦。Beyond reasonable doubt 咧就係基本上要接近100% 冇任何嘅疑點咁樣，係啦。即係比較兩個就係個 term 啦。係啦，個 standard 係唔一樣嘅。你刑事嘅話咧，就需要係好多好高嘅。所以係啦，所以某情況上刑事會容易打甩啲添嘅，因為你始終有一個好 high 嘅唔夠證據啦。係啦，就要去俾一啲嘅疑點，俾個官或者陪審團去考慮，跟住話咦其實係有個疑點，仲有係啦，就所以唔可以話係。係啦，咁呢方面就係容易啲。咁當然壓力對翻你頭先個問題，壓力點樣去 debrief？咁啊都好似阿多華咁，有時咪同下啲朋友出嚟傾下偈。咁好少，即係我可能都經驗啦，即係要將客戶係 keep an arm's distance，即係你唔可以真係當佢哋朋友咁樣，即係當boundary。係啦，你唔可以太過 emotional 要 invest 入去。我曾經何時都做過 family law， 都係好辛苦，因為第一單就係要做個叫 recovery order， 係關於小朋友，當時我就代表個爸爸。咁啊，即係 recovery order，即係譬如有一個小朋友，其中一個父母就將個小朋友帶走咗，但係冇一個agreement 嘅兩方面，即係可能係突然間帶走咗，有陣時可能會係帶走咗去唔知邊一笪地方咁樣。係啦。咁我哋即係本身咧，佢哋係冇個 order 嘅，咁佢哋就即係自己有個 agreement 啦。咁啊，但係呢啲關係好差嘅。咁啊，阿爸有一日就帶個小朋友帶到6歲啦，就去睇醫生。咁啊出嚟嘅時候咧，就俾個partner 同埋有2個大隻佬就劫走咗個小朋友，就 broad daylight 係劫走咗嘅。咁就日光日白，OK。係啦，日光日白咁樣劫走咗，咁即係直情係 kidnapping 啦。咁阿爸就梗係好 distress 啦，咁啊就好快就揾我哋話想要去攞翻小朋友。咁啊，即係長話短説。都癲喎。係啦，咁即係就覺得個媽有問題嘅，咁但係阿媽咧，即係我哋出咗 recovery order 嘅時候就提出話個小朋友佢懷疑阿爸係即係性侵犯，即係 sexual assault 咁樣。咁但係冇證冇據嘅呢樣嘢，咁我哋即係代表阿爸都打落去打好長時間嘅，咁我就喺 family law 度睇咧，即係講緊10幾年前啦，即係嗰個第一個經驗就覺得哇，將晒所有最唔好嘅嘢要講出嚟，仲要有時即係我站喺阿爸嗰個角度就覺得呢啲係冇證據，你可以就咁樣去噏一句出嚟，咁因為涉及到一個 child offence 或者一個 child sexual assault， 咁所以就去咗一個叫我唔知而家仲係咪一個 Magellan list， 即係一個比較 specific 一個我唔知 specialist list 咯，係啦，Magellan係
咁但係本身其實係阿爸冇，佢話佢根本乜嘢都冇做過，咁樣就好自然就因為可能要將嗰個小朋友驚呢個allegation 係真嘅話，就將個小朋友就 keep 住喺阿媽嗰度。咁但係明明就阿媽係劫走個小朋友嘅，即係覺得呢個行為上已經有問題啦。咁所以我就話即係自從我覺得哇做 family law 嗰啲人好犀利。我覺得 family law 係完全睇到人性嘅醜惡，係最愛嘅反面就係真係。係啊，即係你話刑事，可能你係做錯咗，咁你做錯咗就係做錯咗啦，你就應該受到應有嘅懲罰啦，就係咁簡單。咁你 drug offence 又好，你乜嘢都好，你呢個刑事你係做錯，就係坐監。但係 family law 唔係，我哋唔係講緊坐監，我哋講緊兩個人，我要點樣將你，即係我要將你最醜惡嗰面攞出嚟。即係我甚至乎有陣時覺得 family law 仲，即係睇到嘅嘢仲差過刑事睇到嘅嘢。其實頭先你講到一點就係，即係法庭如果可能好多時我哋會聽到就係開庭啦，要同你打官司，即係你唔接受我呢個嘅方案或者打官司，但係好多 client 諗到咧，就係頭先你講到嗰一點，就係當你開庭之後咧。嗰個 pathway 係點樣？係由法庭去決定。要拖幾耐？就算係一個無理嘅一個指控啦。即係當佢就算係特別係 family law，特別係關於小朋友，佢哋好重視。當你有一個好嚴重嘅指控嘅時候，佢哋一定要去徹查。徹查係好需要好耐、好長時間。所以就算你最尾法庭都係話呢個係冇理據嘅，小朋友係跟翻你嘅話，你可能係真係要拗。拗咗1年，拗咗好耐，拗好耐，要拖好耐，當中嘅時間你就要喺度等，喺度點樣喺度繼續你嘅日常生活，即係你唔係淨係呢1年淨係為咗開庭㗎嘛，你仲要揾食啊，仲要翻工要食，同埋個客都崩潰嘅，即係覺得好唔公平咯，佢覺得即係咁嘅情況。你求其噏一句。係啦，咁。但係喺法庭或者喺呢邊嚟講，你涉及到小朋友就冇辦法，因為如果呢個指控係真嘅話，係唔做嘢嘅話，佢都即係佢要去個 priority 要保護小朋友。係咯。哇！所以俾啲人濫用。但係所以我會覺得就係即係要諗清楚咯，即係唔係話就咁去同法庭講下就 OK，即係你講下可能已經係一個好你開庭跟住就冇㗎啦，你一路去。如果好似你嗰個啦，咁個女方係無理去做呢個指控啦，咁如常地警察啊、官啊咁等啦，佢哋因為要保護個小朋友，咁所以都要做呢啲 investigation。好啦，去到最後發現其實真係無理嘅指控嘅話，個 court 有冇一個 power 去又唔可以話懲罰嘅，去講話你女方呢個根本係亂咁嚟嘅，無理取鬧，你嘥大家咁多時間，嘥咁多政府嘅錢，咁可唔可以俾翻個因為我哋嗰邊有個就 discretionary 咁樣啦。咁喺 family law 有嘅，即係佢通常就係會有一個 court order。係咯。但係喺小朋友嘅 case 係好少會見到呢一樣嘢咯，因為即係除非真係好 obvious 個做指控嗰個父母係真係有啲咩係特登係全心全意咁樣做啦，但係通常呢樣嘢好難 prove。係咯。係咪因為可能嗰個阿媽話我見到呢一啲嘅我就覺得係，同埋通常佢喺 family law，因為頭先我哋講到嗰個balance 嗰個 proof 係 balance of probabilities，即係變咗就算喺 family court 嗰度，佢唔會話一定冇發生，佢只不過係話譬如證據係不足啦，當佢睇晒所有嘅證據，或者落晒所有嘅 report 啊，或者 interview 個小朋友啊，即係當然唔係講緊 police report 另一啲嘅 family report 咁樣啦，咁佢自個可能會話我睇晒所有嘢。我on the balance of probability，即係頭先你講話，當你去到衡量嘅時候，呢一樣嘢係
冇發生嘅機會係大過有發生嘅。嗯。所以佢好少會話you know，譬如喺呢個 case 個 mum 係要去俾律師費。嗯。通常要俾律師費嗰啲係可能係有陣時 property matters 會常見啲，有陣時可能係其實係講緊財產分割啦，究竟點樣去分配？佢可能有一方面，其實我講緊你兩個，唔係話你哋兩個有啲咩問題嚇，我只不過係你哋坐喺度一方面財產分出嚟分割嘅話，唔係咁，只不過係可能譬如Jonathan 咁樣啦，你同你配偶，you know like anyone actually not the issue，就係點樣分割？你可能俾一個 offer 佢，即係未開定之前話 OK， 我分你60%，咁或者如果對方唔接受嘅話咧，呢啲通常都係保密嘅，你嗰個 offer。但係到最尾可能開庭啦，審完之後，如果嗰一方係得到少過佢嗰個 offer，即係呢個 case 係60% 嘅話，呢一方就有權可以追討個律師費啦。但係我要講嘅就係，如果你係要為咗咁樣而開庭咧，其實一個係好大嘅 risk，因為通常咧好少會話有呢個理據係一定係60%，因為喺澳洲嘅 family law 咧，佢冇話你一定係要分一半一半，冇話一個 set figure。如果唔係就好容易咯，我哋做律師其實你一開始OK 65 OK 你 finish 有一個 range 嘅，可能係 55%、65%，所以好難。就算你去見律師，律師都會只會俾呢個 range 你，唔會話俾一個 set figure 你啦。咁所以你係要 take 一個 risk，如果你真係要開庭。And then yeah， 即係我諗同我哋PI 一樣，其實因為我哋都係 last 會 exchange，即係我哋去 call 之前有個 CC 咁樣，我哋叫 compulsory conference，咁就會 exchange 一個 MFO 就係 mandatory final offer 啦，即係一個我最低可以接受幾多錢，而保險公司最高可以俾幾多錢。咁呢個 offer 咧就要強制開14日嘅，咁就你喺呢段時間入面你都可以 accept 呢個 offer 啦。咁如果你唔 settle 嘅話咧，真係上到 court 啦，咁個 offer 都可以，即係個官可以睇話，咦，人哋保險公司本身都肯俾你呢個 amount 啦，咁樣咁就要求你俾翻個律師費咯。即係對我就個 risk 都喺呢度咯，主要係個 cost 咯。係啦，係個 cost。同埋我諗另外一樣就係好多嘢你一上庭嘅話，就全部 evidence 都要出晒嚟咯。好似你即係話係啦，你譬如你係 Chinese 特別，可能都唔想家庭嘅嘢，其實都唔想家醜不出外傳，係啦，即係你唔想人哋知道你屋企。但係呢啲就係無可避免㗎啦，你一開庭你就真係要揭開晒嚟睇。即係所以 that's why 調解其實我而家係好 passionate 呢樣嘢，就係調解可以你係保密嘅，你可以好快手就可以搞得掂啦。同埋最重要就係你唔需要去到打官司，你唔需要係打到遍體鱗傷，咁樣嚟到得到一個結果。但係可能要即係雙方都要去即係接受呢樣嘢先得咯，因為如果唔係。即係我諗緊有啲人係真係會想攬住有一個權去，譬如去分你嗰個財產咁樣，咁我一定要攞。我死都要你俾50%，或者我死都要你有啲係咪中國咧？好興講我要你淨身出戶呢啲，即係你乜嘢都唔可以攞，全部嘢都係我嘅咁樣。但係喺澳洲呢個係唔可能㗎啦。法律有啲唔同啦，譬如同 Chinese 同中國啊或者同台灣嘅法律都唔同。或者話你有外遇啊咁樣，跟住你就唔可以攞嗰啲錢啊咁樣。又我知喺其他國家有呢啲咯。但係澳洲唔係。澳洲係啊。但係同埋就係譬如你做調解，即係你好重要就係你要你要預備好咯。即係你個心嚟到調解嗰陣時，你唔係好似打官司咁打嘅。調解真係講點樣係好協調地和解。但係佢哋好難一開始有呢個 mindset 要去協調咁和解。That's why 即係如果有能力嘅話，我真係會建議去到揾律師傾咗先。揾律師傾，揾律師代表你，因為律師其實係佢哋日日都做呢樣嘢，佢哋知道，佢哋可以俾個話俾你知，你出庭要花幾多錢，你要預備。
或者有呢啲嘅即係可能你要預算，你可能會得到幾多。咁當然啦，揾一個調解員，即係個調解員都可以，我哋英文叫做 reality test，即係可以同你講話，其實你而家你唔接受呢一個 offer，我唔係話一定要 push 你去接受咯，調解員一定唔可以做呢樣嘢啦。但係可以同你傾，其實有冇一個另一個方案可以去走咧？係俾一個時間你，即係 set aside 一日咁樣啦，去到傾諗下。有冇啲咩可以係你可以去接受？或者可能時就係你可能個 focus 已經太着重呢一個 case 呢單官司。你有冇可以放開諗下？如果你唔係將你嘅所有嘅精力、金錢擺實呢個 case 度，你可能可以做其他呢啲嘢，可能可以為你嘅子女做呢啲嘢，即係可能會傾到呢啲嘢喺調解嗰陣時，就係幫你去真係去諗下，究竟你而家你希望唔好失去嘅1%、2%、5% 咁樣，但係你可能會得到嘅就係更加多其他。好啊，咁我哋暫時就講住呢度先，因為我哋仲有2個投稿要問 Dora 嘅，咁都係啱啱觀眾有 send 俾我哋，都係關於 family 呢邊啦。咁我哋就我驚我哋而家都講咗幾耐？都50分鐘啦。咁我哋就下一集再問 Dora 關於嗰2個投稿同埋 Dora 嘅 point of view 係乜嘢啦。OK，好，Thank you。 Thank you。Thank you。